睇到最緊張嗰陣，個細路哥就問咯爸爸，邊個係偵探啊？喎，咁個爸就話，長蘇個咪偵探咯。咁個細哥又問，爸爸，點解偵探要長鬚嘅？咁個爸就話，唉，有人中意長蘇，有人中意長蘇噶嘛。咁個細路哥又試問啦，爸爸，點解有人中意長鬚，有人唔中意長鬚嘅？問到個爸爸都唔知點答佢好，咁個爸爸唯有就話啦，唉，唔好嘈住爸爸睇戲。好啦，咁靜咗一陣，個細路哥忽然間見人木上有個長鬚嘅白衣公走出嚟，咁佢忍唔住又試問啦，爸爸，長鬚嗰白衣公係咪嗰個偵探嘅爸爸嚟㗎？咁個爸爸就答，唔係，長蘇嘅白衣公係大富翁嚟。點知個細路哥聽錯咗，即刻就問啦，爸爸，咩叫大咕窿啫？當時搞到個爸爸都唔知點答佢好，我忍唔住我就答過去啦，大富翁係有錢佬嚟。點知個細路哥聽錯咗，以為佢爸爸答佢，即刻又問啦，爸爸，點解有錢佬叫做大咕窿啫？當時佢爸爸又好嬲又好笑，索性唔理佢，由我答佢喎。我呢個冒充爸爸真係唔易做噶。